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我係黃浩光牧師。今日喺度同大家分享個題目咧，就叫做瓜分我嘅土地。呢個我咧就係我哋嘅神啦，瓜分神嘅土地。咁咧，我哋首先睇下，我哋啱啱過咗個星期二咧嚇，喺9月23號咧，嗰日就係猶太人嘅新年，係5786年啊。咁同嗰日咧，就喺聯合國咧就嚟正式開今屆嘅大會啦。咁今屆就係聯合國80週年啊，佢哋喺1945年成立，到今年咧係80週年啦。係咪開會第一日咧？法國總統就正式公開承認咧係巴勒斯坦國啊。咁嗰日係23號，就係猶太人嘅新年。其實早兩日咧就喺禮拜日咧，英國、加拿大、澳洲亦都同時間咧係宣布咧係承認巴勒斯坦國㗎嚇。咁稍後咧葡萄牙都承認咗啦。咁加起嚟咧，而家聯合國裏邊有193個會員國當中咧，就有157個國家咧係承認咗巴勒斯坦國。咁呢件事咧就真係唔係好妥。唔單止以色列反對，美國都係反對嘅。咁個原因就係咩咧？問題就係乜嘢叫做巴勒斯坦國嚇？咁究竟巴勒斯坦係乜嘢嚟咧？就唔能夠確定嘅。第一，喺歷史上咧係冇一個國家叫巴勒斯坦國嘅。第二咧，呢個所謂巴勒斯坦國咧，而家係唔存在嘅。既然唔存在咧，咁你承認佢係咩意思咧？咁咩叫唔存在咧？咁即係話咧，即係佢冇自己一個正確嘅疆界啊！佢嘅國界係咩咧？佢嘅憲法係咩咧？佢嘅首都喺邊度咧？佢嘅貨幣係咩咧？呢一切咧都係冇嘅。既然冇嘅時候，咁你承認佢一個國家啦嚇。咁大家睇下呢個地圖嘅時候，你唔係話呢啲橙色嘅地方咪就係巴勒斯坦嘅國界啦？其實嗰條唔係國界嚟嘅，嗰條咧就係1948年至49年以色列獨立戰爭之後嗰個停火線嚟嘅嚇。咁所以以色列同巴勒斯坦之間咧，其實未傾妥嗰個國家嘅界線喺邊一度。以前有傾，但係傾唔掂啊，所以大家冇一個協議喺度嘅。但係其實咧喺上世紀80年代咧，巴勒斯坦已經單方面咧係宣告立國嘅。但係咧當時咧只係一個口號實質上咧佢哋係冇辦法立國。咁當時所謂立國，所謂巴勒斯坦國嗰個所涵蓋嘅土地，大家見下阿拉法後邊嗰個掛喺牆上面嗰個圖咧，中間有個綠色嗰塊嘢咧，就係佢心目中嘅國土啦。咁你放大啲係隔離就係巴解嘅法塔派係佢哋嘅徽章，中間綠色嗰一塊咧，亦都係佢哋國土嘅模嗰個嘅樣式啊。咁咧就係變咗咧，其實等於咧係以色列嘅國土嚟嘅。再睇下其他巴勒斯坦嘅恐怖組織，佢哋嗰個徽號左邊嗰個咧就係巴勒斯坦伊斯蘭聖戰組織，大家見到佢中間紅色嗰個咧就係呢一個佢哋嘅國土啦。咁右邊嗰個就係哈馬斯嘅徽章啦。喺個徽章嘅頂上邊咧，綠色嗰一忽咧就係佢哋心目中國土嘅徽章。而咧大家見到呢啲徽章裏邊都有佢哋心目中巴勒斯坦嗰個國嘅形狀。呢個形狀咧就係佢哋嘅口號就係 From the river to the sea， 由河到海，河就係約旦河，海就係地中海。即係話佢哋國土咧係涵蓋咧由約旦河到地中海嘅。咁喺右邊個幅圖你見到啦，佢哋將佢哋嘅國土咧係雕刻喺一塊嘅石上邊成為一個紀念碑。咁大家一認就認得出咧，呢個咪即係等於以色列嘅國土。意思即係話佢哋心目中嘅巴勒斯坦國咧，其實就係要取代咧以色列國啦。好啦，講到呢一度咧，我哋就去講下聖經點樣睇呢樣嘢。我哋睇創世記第17章嘅第8節，呢度講咧神同亞伯拉罕立約。
約裏邊咁樣講嘅，我要將你現在寄居嘅地咧，就係迦南全地咧，賜給你和你嘅後裔永遠為業，我也必作他們嘅神。係啦，咁啊，所以聖經裏邊咧，神同亞伯拉罕立約嘅時候咧，約裏邊係包含將個土地咧賜俾亞伯拉罕同佢嘅後裔嘅。咁呢個土地咧就叫做迦南全地。咁啊，古代嘅迦南全地咧就係今日嘅以色列呢塊土地啦。嗱，神咧好清楚話係迦南全地喎。咩叫全地啊？即係所有係屬於迦南嘅地方都係屬於俾咗亞伯拉罕同佢嘅後裔嘅。咁既然係全地，咁大家諗下啦，係咪可以將佢分割開，成立一個另一個國家咧咁樣啊？咁大家睇就知道咧，神嘅約唔係咁樣講嘅，係啦。咁如果夾硬將神嘅土地將呢個迦南全地一分為二，個後果會係點咧？喺呢個嘅約珥書嘅第3章第2節就話咧，神話要聚集萬民，帶他們下到約沙法谷，在那裡施行審判，因為他們將我嘅百姓，就係我嘅產業以色列分散喺列國中，又分取我嘅地土。呢度講到一個審判。審判嘅對象嗰啲萬民，即係列國啊。點解要審判佢哋咧？因為佢哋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哋分取神嘅土地，就係將以色列呢塊土地咧，係將佢瓜分咗啊。瓜分咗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違反咗亞伯拉罕嘅約，咁神係要審判嘅啊。咁啊，所以而家咁多嘅國家爭相要承認呢個巴勒斯坦國咧。嗱，如果呢個國家成立喺其他地方冇問題，偏偏咧就揀中喺以色列呢塊土地上邊咧，要將以色列一分為二，成立一個巴勒斯坦國咧，呢個就係瓜分神嘅土地，咁神係要審判嘅喎嚇。咁幾時審判？我哋當然係可能係將來嘅事，但係咧。神唔會話而家冇反應嘅嚇。其實有一個國家咧喺2年前咧已經承認咗巴勒斯坦，佢就係西班牙。佢喺呢個嘅春天嘅時候就承認咗巴勒斯坦，到咗秋天嘅時候咧，佢國家發生一個好嚴重嘅水災，就喺佢地中海沿岸有個城市咧係發生一個空前水災。大家見到圖裏邊咧嗰啲汽車。哇！俾嗰啲嘅洪水咧係推到堆埋晒一齊，差唔多成個城市咧叫 Valencia 咧係差唔多毀滅咗咁樣嗱，咁樣咁嚴重嘅水災同神嘅生活係咪有關係咧？我俾大家參考，我唔敢100%話一定係，但係咧就見到佢年初咧係承認巴勒斯坦國隔幾個月之後咧。就有咁嚴重空前嘅一個咁嚴重嘅水災講下最近英國咧又承認咗啦。咁嗰頭承認咧，巴勒斯坦人咧就要告英國，因為佢哋已經你承認我係國家啦嘛。咁我係國家嘅時候咧，我就有咁嘅地位，有咁嘅權益咧，可以特權咧可以告你啦。告英國咩咧？因為巴勒斯坦呢塊土地喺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係俾咗英國託管嘅，咁英國託管理嘅時候咧，臨尾就俾個猶太人可以建國，咁巴勒斯坦人咧就抗議英國咧俾以色列人咧係建國，同埋咧當中英國統治嘅時間，因為嗰時阿拉伯人好多暴動啊，咁英國人梗係要鎮壓啲暴動咧，少不免要開槍咁令到有啲人咧係受傷。咁而家嗰啲受傷嘅人嘅即係後生嗰陣時受傷，而家年紀大咧就告英國啦，向英國咧索償咧2萬億英鎊啊！即係你嗰頭咧承認咗佢嗰頭就告你，要你咧賠償翻2萬億英鎊。2萬億英鎊咧等於掏空咗英國國庫啊！所以而家咧呢啲承認巴勒斯坦嘅歐洲國家咧，好多都係左派嘅國家工黨就係左派，咁佢咧係承認咗啦，而家要咧係承接呢個後果係啦。咁你話如果即係你唔俾巴勒斯坦人立國，咁咪剝削咗佢哋嘅權利咧嗱，首先我哋要講嘅就係其實冇所謂
巴勒斯坦人嘅，其實佢哋都係阿拉伯人。阿拉伯人呢個世界上冇一個民族叫做巴勒斯坦人嘅嚇，冇一個國家叫做巴勒斯坦國嘅嚇。OK， 巴勒斯坦係一個名詞，一個地理名詞嚟嘅啫嚇。咁其實嗰度嘅人咧，全部都係阿拉伯人。咁阿拉伯國家，大家睇呢個地圖咧，哇！成個中東加埋北非咧，都屬於阿拉伯人嘅國家。而咧猶太人嘅國家，紅色嗰忽係咁細。神已將一個咁細嘅地方俾個以色列，但係咧俾個阿拉伯人咧，佢係咁廣闊嘅一個嘅地方，而且又有豐富嘅資源。咁可想而知咧，其實神係冇偏袒任何一方嘅，反而咧俾個阿拉伯人仲慷慨仲多啊。咁因此呢個所謂巴勒斯坦人其實就係阿拉伯人。即係中東已經有咁多個阿拉伯國家，做乜嘢要建立多一個咧？並且你要喺以色列嘅土地上面建立啊！咁講翻啦，其實以色列咧喺2005年嗰陣時已經係完全撤出加薩㗎啦，啊，將嗰度嘅猶太人咧全部趕走晒，係以色列自己趕走嘅嚇。所以咧，加薩從嗰年開始咧係冇晒以色列人，冇晒以色列兵，冇晒猶太人。咁呢個地方冇幾耐咧，即係佢哋就交俾所謂巴勒斯坦人自己管理自己啦嚇。咁冇幾耐咧就落喺哈馬斯嘅手上邊啊。咁其實當時呢個加薩其實實際上就已經係巴勒斯坦國㗎啦。雖然你嘅冇一個名，但係你已經係自己管理自己啊，自己喺嗰度生活㗎啦嚇。好啦，咁哈馬斯佔據咗之後咧，就用嗰個地方加薩嚟攻擊以色列。哇，年年都發射好多個火箭咧，係打以色列㗎。嗱，有咁樣呢啲咁就打以色列打到而家仲打緊㗎喎嚇。咁因此大家就要諗一樣嘢啦。如果即係加薩咁樣嘅成為一個攻擊以色列嘅跳板，咁以色列你點樣可以說服以色列能夠俾你立國，令到以色列安全咧嚇？西方國家有一個好天真嘅諗法，就係巴勒斯坦人追求建國，咁你俾個國家佢哋如願以償咧，咁咪可以大家和平共處啦。我話俾你知咧，呢個係一廂情願嘅講法，因為咧佢哋最終嘅目的唔係建國，而係要消滅以色列啊。所以咧，你唔好以為喺所謂西岸地方建立巴勒斯坦國，隔離就係以色列國，大家和平共處，冇咁嘅事嘅。因為加薩嘅經驗話俾我哋知咧，咁樣係不可行嘅。大家喺右邊嘅地圖睇一睇，黃色嘅所謂巴勒斯坦嘅土地咧，同地中海嗰個距離其實好窄好近嘅。最窄行到去沿岸嘅城市大概9里路，有啲地方係11里路，即係話你一日裏邊行路都可以橫跨呢個咁窄嘅地方。咁意思即係咩咧？意思即係話嗰度好容易咧係受攻擊嘅，好容易咧係俾喺黃色地方嘅巴勒斯坦人咧用火箭啊，用任何嘅武器咧係攻擊喺綠色地方嘅猶太人。咁好似台拉維夫嘅附近就有以色列嘅國際機場。哇！國際機場其實暴露喺你黃色嗰啲地方嘅炮火之下。咁因此，如果嗰個地方真係俾你獨立建國咧，以色列係會永無寧日，並且咧好容易咧就亡國㗎啦。所以就係咁嚴重嘅。所以點解以色列咧到而家係始終都唔能夠，亦都唔可以讓步。呢個唔讓步咧，就令到萬國咧、列國咧會好嬲以色列，因為已經有157個國家承認咗巴勒斯坦。以色列咧，如果唔肯讓步嘅話咧，將來會有咩事發生咧？我哋真係好難講。但係睇聖經咧，喺撒迦利亞書12章就講到將來會有萬國同耶路撒冷爭戰嘅。聖經裏邊嗰度話咧。聖經話：我必使耶路撒冷被圍困嘅時候，係會被圍困嘅，向四圍列國嘅民成為令人分罪嘅杯。這默示也論到猶大。那日我必使耶路撒冷向聚集攻擊他的萬民
當作一塊重石頭，凡舉起的必受重傷。咁所以從呢啲經文你就發覺咧，有一日咧係會即係列國係會攻打耶路撒冷。點解咧？因為巴勒斯坦話我哋嘅首都就係耶路撒冷，咁以色列梗係唔會放棄耶路撒冷嘅，所以大家一定要爭奪耶路撒冷啦。咁喺14章裏邊，撒迦利亞書都繼續講啦嚇，因為咧我必聚集萬國與耶路撒冷爭戰，城必被攻取，房屋被搶奪，婦女被玷污嚇，城中嘅民一半咧被擄去，剩下嘅民仍喺城中不致剪除。那時耶和華必出去與那些國爭戰，好像從前爭戰一樣。即係話當時當咁樣列國圍攻耶路撒冷嘅時候，以色列係會打輸仗。當佢打輸嘅時候，佢哋呼求神去救佢哋。咁呢個經文就講到神出手啦。聖經話咧，他的腳必站在耶路撒冷前面朝東嘅橄欖山上邊，這山必從中間分裂，自東至西成為極大嘅谷，山嘅一半向北挪移，一半向南挪移啦。所以呢度大家講到話嗰個腳站喺橄欖山上邊，大家應該諗起耶穌升天嘅時候就喺橄欖山升天噶嘛，係咪？咁佢翻嚟都係會腳踏橄欖山嘅嚇。咁呢個聖經特別強調咧係佢個腳嚇。所以呢位我哋所相信嘅神去救以色列，邊個救啊？耶穌去救啦。聖經強調佢腳咧，即係話耶穌釘十字架嘅時候，佢嘅腳係有釘痕嘅嚇，所以特別強調佢隻腳嚇。所以嗰陣時咧，以色列猶太人就知道咧，佢哋一直拒絕嘅耶穌咧，真真正正就係彌賽亞啦，真真正正就係大衛嘅子孫啦。到嗰陣時佢就會咧歡迎耶穌啦。耶穌喺馬太福音23章39節咁樣講啊，佢話咧：我告訴你們，從今以後你們不得再見我，直等到你們說奉主名來係應當稱頌嘅啊！即係佢哋再唔會見到耶穌，直至佢哋話奉主名來係應當稱頌。喺以色列嘅文化裏邊咧，呢句説話等於話我歡迎你嚟，我歡迎你嚟啊！所以當猶太人歡迎耶穌，當耶路撒冷歡迎耶穌嘅時候咧，耶穌就翻嚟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展望咧，將來係會發生嘅事，將來。未來幾時發生我哋唔知啊，但係當我哋而家見到周圍嘅情勢個發展真係好似聖經啲預言咧接近嘅時候咧，就提醒咗我哋因此咧喺呢度同大家結束嘅時候，就想俾大家了解呢個迦南全地，即係今日嘅以色列土地咧，係根據亞伯拉罕嘅約咧，神係俾過係佢嘅子民百姓。聖經話咧唔可以將佢瓜分，唔可以分割嘅嚇。政治咧你可以有唔同嘅立場，或者你可以有唔同嘅理解，但係我哋作為信耶穌嘅人咧，我哋要持守聖經裏邊呢啲真理同埋原則啊。咁如果神係守約嘅時候，你同我係咪都要同神一齊守約咧？係咪？唔通我哋要同神站喺一個對立面？神話唔可以瓜分個土地，神話呢個土地係迦南全地係俾個亞伯拉罕同佢嘅後裔以色列人嘅，唔通我哋反對咩？唔通我哋唔贊成咩？唔通我哋都贊成主張將佢一分為二，成立一個非猶太人國家咩？因此咧，呢個值得我哋每一個信耶穌嘅人咧係要警醒，係要咧係明白，係要咧知道呢個係一個大是大非嘅問題所以讓我哋一齊咧係認識真理，明白聖經，並且守住神嘅約。好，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天父，多謝你，你將你呢個約咧留俾今日嘅以色列，因為呢個約係永遠嘅約，到今日都有效。我哋因為信咗耶穌，亦都成為亞伯拉罕嘅後裔，我亦都喺呢個約裏邊咧係有我哋嗰一份，所以我哋願意咧同你一齊守住呢個約。就係話呢個土地係你嘅產業，呢個土地係你嘅土地，呢個土地係屬於以色列嘅求主叫我哋曉得你嘅真理站喺你嗰邊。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阿門。
好啦，咁啊多謝大家能夠咧能夠去睇呢段嘅視頻，亦都希望大家查考頭先嘅經文，你都了解，繼續為以色列祈禱。咁啊講到呢一度咧，就多謝大家祝福大家都能夠咧凡係祝福以色列嘅都係蒙福嘅。咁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